我哋平时饮嘅水都充满咗重金属、杂质、氯气同埋细菌。我会用健波能量活水器，除咗可以清除以上嘅杂质之外，仲可以活化水中嘅信息。健波能量活水器，生命之源，健康之泉。六创意健康店电话2882-4848，网址www.healthshop.com.hk。以下节目内容纯属主持及嘉宾个人意见，与本台立场无关。欢迎收听圆望台的自然疗法与你，我是戴安娜。今日会继续同袁大明自然疗法医生同大家分享一啲最新嘅自然医疗资讯同最新嘅发现，等你同你屋企人可以享受到健康快乐嘅人生。Hello， 袁医生。Hello， 大家你好，大家好。Hello， 大家好。今日我哋会讲下太空小铃声。咁太空小铃声咧系一部手提式嘅电磁操作电子刺激工具，佢嘅作用咧就系调理我哋身体神经系统嘅适应功能啦。咁我哋身体嘅神经系统咧，系由三组嘅神经线组成嘅、哦。咁神经线 A 咧系负责传送感觉啦，神经线 B 咧系负责动作嘅功能，占咗神经线八成嘅神经线 C 咧系负责调理生理系统嘅功能嘅，例如系心跳啊、胃消化、肝脏排毒啊、胰脏生产胰岛素啦、胆囊分泌胆汁。肾排泄泻尿啦，汗腺排汗，腺体分泌荷尔蒙咁嘅，喺一个正常嘅身体咧，会令神经线嘅系统咧不断发放一啲适当嘅神经信息，令到咧神经末端制造咗啲唔同嘅神经肽。咁呢一啲神经肽咧喺调理各个器官嘅功能上面咧，都充当住呢个化学传讯员嘅角色。咁喺一个健康嘅身体受到不断嘅变迁同埋外界环境影响嗰时咧，有能力去因应呢一啲嘅刺激，去不断咁调控相应嘅神经信息而作适应嘅。咁喺身体唔能够发放呢一啲应变信息嘅时候咧，咁呢啲信息咧就会陷入咗固定嘅模式。咁嗰时我哋就会病啦。咁换言之咧，疾病喺神经嘅生理学定义为神经信息出现咗固态同埋堵塞，而健康能够被定义为一个动态嘅神经适应调节状态。咁太空小铃声咧系一个电子神经适应嘅调节器，咁佢藉住透过皮肤去传送一啲动态嘅电子信号，打破咗固态同埋堵塞嘅神经信息传送，咁令身体嗰个神经系统咧可以回复翻有应变嘅状态啦，达到可以舒缓痛楚同埋重拾健康嘅作用嘅。经常收听我哋自然疗法院呢个节目嘅听众啦，都相信喺过去咧，亦都听过我哋咧就有好几集咧系讲关于我哋嗰个自律神经系统嘅。咁、嗱，我哋个人都知道啦，我哋有感觉嘅神经啦，我英文叫 sensory nervous system 啦，咁亦都一个叫做动作啦，叫做 motor 啦，系咪？我即系可以接收一种信息。我哋咧就亦都会反应嘅动作，咁最简单就系当你如果一脚一唔小心踏到尖锐嘅嘢，咁你咪即刻感应到嗰种尖锐嘅痛楚咯。咁你嘅身体会点啊？即时咧就作出咧就一种反应啦，即系脚会收缩啦，系咪？咁呢个我哋好多人都认识嘅，但我哋个自律神经系统咧，其实咧系占我哋嘅神经线嘅差唔多八成嘅，即系好明显咧。个自律神经系统系对我哋嘅身体里边咧个神经系统一个好紧要嘅系统嚟嘅。咁嗱，简单嚟讲咧，大家都听过咧，即系神经系统有一个叫做交感神经啦，我哋叫做sympathetic nervous system 啦。咁交感神经通常咧系负责我哋打斗啊或者逃跑，系咪遇到危急嘅时候咧，我哋身体咧仲作出一种反应啦。咁同埋副交感神经咧，就我哋身体咧系调理我哋嘅吸收啊、消化呢方面嘅。咁即系话咧，我哋自律神经系统咧，其实咧系好多时候咧就唔系我哋身体嘅即系可以控制嘅，即系我唔可以叫佢做嘅。当然我哋身体一种反应咧，系会作出即系一个适当嘅反应嘅。好啦。
健康嘅身体咧，简单嚟讲咧，就话当我哋嘅身体个自律神经系统咧，系处喺一个正常嘅适应外来嘅反应嘅状态啦，即系作出任何嘅外来嘅刺激咧，系相应嘅适当嘅反应咧，咁我就身体咧就可以话咧系健康噶啦。咁我哋因为咧，我哋嘅身体嘅心肝脾肺肾咧，都系受制于我哋嗰个自律神经系统嘅。嗱，咁当我哋咩原因都好啦，当我哋嘅自律神经系统个调理能力咧系出现故障嘅时候咧，咁我哋身体嗰个心肝脾肺肾嘅嗰个功能咧系出现咗，即系唔系运作得咁好啦。咁其实咧，我哋好多病咧系因此而出现咧，或者我啲病系即系好唔翻嘅。嗱，好啦。咁我哋嗰、那个呢、这个嘅太空小灵晶咧，其实咧佢系一种电子嘅仪器啦，嘅工具咧，佢就可以同我哋个身体嘅自律神经系统咧作出一个双向性嘅沟通嘅。咁即系我哋放喺个身体度咧，佢会感应我哋个身体嘅嗰、那个信息，跟住咧佢将佢调理咗之后咧就射翻落个身体嗰度嘅。咁即系话咧，佢不断咧嚟到教我哋个身体咧。是怎样回复返佢嗰个健康嘅神经嘅信息嘅。咁当佢做到嘅时候呢，我哋本来嘅问题呢就会好返啦。咁当然呢就唔单止只係痛啦，其实好多好多方面呢都係，如果我哋能够调理到我哋个自律神经系统呢，咁我哋呢就个健康呢全面地可以好多返嘅。咁点解太空小灵晶会叫做太空小灵晶嘅？关唔关太空事啊？你问得非常之好啦。咁原来咧，呢、这个太空小灵晶咧系一个苏联嘅太空嘅研发嘅科技嘅、哦。其实呢个咧，呢、这个研发嘅工程咧，其实三十几年前咧喺苏联嘅太空处咧就已经系即系研究紧噶啦。咁点解佢要行呢条路去研究一个咁样嘅治疗嘅工具咧？咁大家都了解到啦，如果个太空人喺太空漫游啊工作嘅时候啦，如果佢都可能会有病㗎嘛，係咪？咁如果太空人有病咁点啊？咁当然一种方法呢可以用穿梭机，唯有即送佢返去地球啦，医病啦咁。咁但我相信呢呢、这个嘅时间呢都非常之耐㗎、即係唔係话几个钟头咁就可以落嚟㗎啦。如果唔系咁送佢返嚟医病呢，咁当然呢佢需要喺太空工作嘅时间逗留嘅时间，最好就有啲方法呢係可以医治佢哋嘅疾病啦。咁当然啦，一般人都会諗起啊，咁用药物囉，係咪？咁但亦都我知道呢，喺苏联呢，其实原来苏联嘅坊间呢好多医生呢都是用啲传统嘅草药嘅。听闻係 80% 嘅苏联嘅医生呢好多时候都会采用嗰啲当地嘅即係草药嘅。咁但原来有一个问题就係呢，在太空的漫游里面呢，我们的水是要悭的。我们水不可以说就这样倒了，即是走出来就抌了，通常我们要循环再用的。其实呢研究呢包括我们那个太空人的尿液，即是万一下你要在那边要住备几个月的这样。咁你屙埋嗰啲尿呢，即係唔係就咁收埋咗之后抌咗嘅。咁佢諗下呢，如果我能够将个尿液呢是经过洁净之下呢处理咗之后呢，其实都可以用可以饮得返嘅。咁大家听见哇，咁尿咪污糟，其实呢尿系唔污糟嘅。尿系我哋血液里面嘅血清嘅一部分嚟嘅，系我哋身体个血里面经过肾嘅过滤咗嘅。咁所以一般嘅尿呢系唔污糟嘅，系唔应该有菌嘅。但如果你食嗰啲药呢，尤其食嗰啲化学嘅西药呢，你尿液里面一定有啲嗰啲药嘅即是遺留物質的，或者新陳代謝物質的。咁要清理呢樣嘢呢可能就唔係咁簡單，即可能複雜啲嘅。咁所以話呢，如果我能夠發明一種用純物理嘅方法醫病呢去處理所有健康上嘅問題呢，咁呢個當然係最好啦。咁呢個係三十年前呢蘇聯嘅太空處呢係即係嗰種構思呢咁就研究嘅。咁我喺唔同嘅地方呢亦都遇到有啲蘇聯嘅科學家啦，有啲工程师呢，佢话其实佢都听过呢个科技喺苏联呢。佢早期呢佢哋嗰个研究出嚟个机器好大架嘅，成座机咁，好即係几复杂嘅。咁但到后尾呢研究落嚟呢係将佢成为一个手提嘅一个手板式嘅治疗器咁样。咁所以呢到我哋
即系而家我哋用得到咧，其实就唔系一个大嘅机器，一个好鬼死简单嘅仪器嚟嘅。咁所以咧就最后啦，但大家都知道啦，苏联最后屘系瓦解咗噶啦嘛，系咪？咁同时咧，太空计划咧亦都被好多地方啲搁置咗嘅。咁呢班研究呢个嘅呢个科技嘅科学家同埋工程师咧，咁就即系可以话即系冇工作啦，即系个研发咧系要暂时停顿啦。但好彩咧，佢哋就冇即刻，即系佢冇放弃晒嘅，佢哋继续喺自己咧系成立唔同嘅公司咧，系私下研究呢个嘅太空治疗工具嘅。咁其实最后咧真真正正咧系俾佢成功地咧系制造咗出嚟咧。咁於是乎咧就係廣傳咧係即係用喺嗰、那個喺嗰、那個即係蘇聯嘅社會啊坊間裏面應用得到嘅。咁所以呢個嘅科技咧真真正正咧係可以咁講咧係一個太空科技啦。咁佢30多年前開始研發啦。咁我大概都係16年前啦。我就認識咗啦嚇。當時佢走咗落去西方國家，咁有啲報道啊，咁我就即係接收咗呢个资料咧，咁我就直情咧就去嗰度去深入去了解啦，上佢啲课堂啦，买咗几架翻嚟试下啦。咁我发现咧，果然咧系惊人嘅吓。咁嗱，当时嘅苏联嘅科学家咧就有咗呢个嘅成功制咗呢个嘅工具之后咧，咁佢咧都开始咧系做一啲即系临床嘅研究啦。咁其实咧佢哋系做咗好多好多嘅临床嘅研究嘅。即是他用不同的组别啦，都起码用在150到400位病人呢是一个实证的结果的。他们的一般 的康复率呢是差不多是1/3的。还有另外1/3呢都可以不同的程度方面呢是健康都得到了改善的。好啦，给一些大家分享一些数据啦。譬如在那个骨络肌肉系统里面啦，当然关节炎啦。咁包括我哋个感染性嘅关节炎啊，嗰个身体手嗰个半月板嘅活动失调啊，骨质移位啊，咁痛咧，即系多方面嘅痛症，咁亦都有啲脊椎嘅变形啦，脊椎侧弯啦，发育不齐啦，或者脊椎关嘅强硬啦，或者变形啦，背脊即系简单嚟讲，背脊痛啊，坐骨神经痛啊，腰背痛啊，颈痛啊，咁仲有啲软组织嘅变异啦。即系肌炎啊，神经肌炎啊，咁仲有营养性不良嘅骨质同埋软骨病啊，啲骨质松疏呢啲嘅。咁喺呢一组嘅经验里边咧，佢哋讲紧系，即系佢哋个个都系讲紧成几千个万嘅临床嘅实验嘅。咁佢喺呢方面咧，佢得翻嚟嘅结果咧，平均嘅即系有效率咧，即系讲系好翻嘅效率咧，系高到咧系呈79% 嘅。咁喺我哋嘅即过去推广喺呢方面嘅经验啦，我哋嘅经验呢就係，如果你一般嘅痛症嚟讲呢，嗰个即时有效率啦，譬如我哋係差唔多係接近96% 到97% 以上嘅。咁即係话譬如你有啲膝头哥痛啊，或者嗰个背脊痛啊，或者是肩周炎啊、手腕痛啊、咩足果痛啊呢类嘅嘢咧，我哋咧基本上咧可以话咧系帮你做咗一次治疗之后咧，我哋嘅反应就话咧，起码有95-96% 啲人话咧系即时好翻嘅，即时减嘅。咁好啦，咁有时候会问啦，咁其实即时几耐咧？系咪即系系好几多咧？系咪好少少咧？话乜嘢咧？咁我哋通常都会问佢哋嘅。咁我哋得出嚟嘅结果呢，起码有60%呢话呢佢好嘅舒缓，佢起码讲痛啦，係咪係起码减咗一半或者以上嘅。咁好啦，咁其实有啲人会问啦，咁系咪做一次就会好返晒呢？咁样有啲系要做几耐呢？咁呢个呢，我哋嘅亦都有好多呢方面嘅经验啦。咁包括我最近呢就喺日本啦，喺参加一啲健康嘅嘅旅遊方面啦，咁遇識一啲不同嘅旅遊社嗰啲人士啦，咁我有一次咧，我就遇到一位女士，咁佢咧就原來咧佢係膝頭哥痛得好犀利嘅，佢初初咧就係咁，初初咧佢就我哋去試食嘢嚇，即係可以咁解釋去試食嘢啦，咁佢唔知點解咧就飲咗啲咁樣嘅飲品咧，佢可能佢唔係好瘦嘅，
咁佢饮咗之后咧，就个肚即刻绞痛，咁啊成日要有厕所嘅，即系走出去走入，走出走入。咁当然啦，我喺度见到呢种情况，咁啊即刻问佢嗰个问题症状啦。咁我就即刻就用我嗰、那个，我用嗰、那个同疗法嘅疗剂啦。咁啊即时咧就帮佢俾佢用啦。咁呢个就个马钱子咁样，佢食咗之后咧就即刻舒服晒嘅咁。咁因为我手上带咗呢样嘢啦。咁但跟住咧，我就發現咧，佢嗰、那個即係佢就話佢個膝頭哥其實都好痛嘅，即係上落樓梯咧都好困難下嘅。咁我結果咧，我就話好啦，咁不如喺翻酒店房間咧，我帶咗小型精喺度嘅。咁當時我就出嚟就喺街度，當時啱冇帶喺身上。咁啊去到個酒店房間嗰度咧，咁我就幫佢就檢查佢嗰、那個。嗰、那個膝頭哥嗰啲部位啦，咁其實骨最緊要咧就要識得揾嗰啲所謂壓痛點。咁嘅壓痛點即係意思就話咧，你會發現嘅咧嗰個關節嘅周圍咧喺筋膊骨嗰啲位置咧，通常咧你撳落去咧佢會叫嘅，佢會 ouch 咁樣，即係佢一撳落佢就會痛。嗰種痛唔係你嘅手指大力撳嘅痛咁簡單，佢真正嘅痛到咧係唔想俾你再撳嘅。咁喺大部分嘅膝頭哥嗰啲問題咧。你会找到咧喺佢嘅膝头哥嘅侧边啊、后边啊，你会找到几点嘅，通常三到五点嘅啫。好啦，咁我就帮佢每一点咧系做大概两分钟嘅治疗啦。咁即系其实咧就将个小铃声咧揿落我找到嘅压痛点，咁将个机咧开到佢能够忍受嘅，即系唔可以话高到佢有种刺痛都唔舒服啦，但佢亦都要感觉到强烈嘅刺激啦。咁我通常咧就帮佢做一两次咁样，即系一两分钟啦，每个点咁样。咁结果然咧做咗之后咧，佢就即刻咧就系、是、就踎低啊，起身啊，佢直情咧吓，即系佢惊慌到，哇！真系未试过咧系咁好嘅咁。好啦，咁嗰次喺东京即系见到佢啦。咁几个月之后啦，大概三四个月之后咧，咁我亦都又要去参加另外一个嘅。健康旅游嗰、那个即系嗰、那个我哋都去现场去睇地方啦吓，咁我哋去到一个地方咧，就好似香港嘅大佛寺咁样嘅，啲高楼梯要擒嘅吓。咁其实嗰日咧，嗰日啱又落大雨，咁佢同佢先生咧揸住把大遮，咁我见到佢咧就行呢啲咁嘅楼梯，即系行上大佛寺，上落落，咁我又觉得好奇怪啊！我话吓你嗰、那个你个膝头哥。是不是好即是好似好似好好喎、啊、你仲行啲楼梯喎、啊、咁。佢係呀係呀我即刻冇晒事啦咁样。咁、啊、我就问佢啦。咁话我上次我帮你喺酒店做咗啦。因为佢屋企都有嘅。佢先生因为鍾意打 golf 啊咁佢自己又买咗架咁公司同事又个个同事佢都叫佢同事买晒㗎啦。咁、我话咁我帮做一次之后你跟住做咗几次啊咁样。咁问佢啦。我系咩我冇再做过啦咁样。咁、你想法呢佢系我只不过做过一次嘅啫吓，咁系讲几个月之前做一次嘅，咁我就再问落去又好好奇啦。咁其实到底你呢个膝头哥痛到几耐咧？系咪？佢话我大概痛到两三年嘅。吓系。咁呢个例子俾大家可以即系睇得到咧。其实你话可以系嗰种疗效咧系好惊人嘅。佢痛到两三年嘅膝头哥，系行上落楼梯咧都好痛嘅，系唔想去行多嘅。咁我只不过咧系花咗有十五分钟、廿分钟嘅时间啦吓，帮佢揾到个压痛点啦，帮佢每个点做几分钟咧，佢就直情咧就系、是、完全咧就可以好，我谂好到八八九九啦吓，即系唔可以话佢一啲都冇再痛啦。咁佢亦都自己都费事再做落去啦，咁吓咁啊一下啦。好啦，咁呢个咧系都几个月之前嘅事啦。咁我最近大家都知道啦，我又去加拿大啊，去讲座啦，咁亦都有机会咧就遇到佢嗰个娱乐圈嘅女啦。咁都係後生嘅，三十零歲啦。咁去做嗰啲，佢做到好高級嘅銀行嗰啲銀行家嚟嘅嚇。咁原來佢女咧，亦都有同樣嘅膝頭哥嘅問題喎。咁原來佢點咧？就係、是、你加拿大好多人中意去即係、就是、去滑雪噶嘛嚇。咁、其實滑雪咧係好容易整傷個身體嘅嚇。咁、原來佢又係滑雪咧，就傷咗嗰個膝頭哥。咁其實傷得都幾犀利嘅嚇，即係佢都係踎低又踎唔到啊，上落樓梯都痛啊咁樣。咁结果我就话，咁我觉得点解你即系点解唔去用下呢个仪器咧？系咪你屋企个人都有啦？咁结果我就有一晚咧，我就喺佢食饭嗰时候咧，我就做即系帮佢做一个治疗咯。咁又系咁啦，喺膝头哥度咧，我会揾几点嘅，
记住呢，就唔係就咁按个机落去咁东电西电咁就得㗎啦。其实咁都得，效果呢就冇咁显著嘅。咁结果呢，我就用一个小铃铛呢，就帮佢呢就係搵咗几点呢，就再帮佢做嗰、那个即係每一个点做呢一两分钟啦。咁都係咁样啦，将个电教到佢能够忍受啦。咁跟住按落啲，按深啲。因为通常啲关节嗰啲肌肉组织痛呢係嗰啲筋嗰啲问题嘅。咁筋通常呢係入面深层啲嘅，就唔係表面皮肤嘅。咁所以你用呢个小铃铛呢，记住呢都有个手势呢要按得好深嘅，按落去。咁讲完咗之后呢，佢成个人呢係即係膝头哥嗰痛呢完全呢係大大舒减晒。咁佢叫佢嗱你试去出面行下楼梯呢，佢全全係冇晒事嘅。咁结果佢就即刻攞到佢媽嗰架。因为佢第日呢佢要去美国咁样，咁佢又唔想冇咗咁样。咁佢就将佢攞到佢媽嗰架。咁当然啦，好快呢佢自己买返自己嗰架啦。咁将你睇到呢，喺嗰个肌肉嗰方面嘅，你骨落肌肉嗰方面呢，係一个好惊人嘅，嗰、那个效果係好惊人嘅。呢一次时间差唔多，一阵间返嚟继续圆网台嘅自然疗法与你太空小铃声。六创意健康店是一间最多元化选择的健康店，提供2000多种不同种类的健康食品和饮品、环保家居及个人用品、健康产品、营养补充剂、一系列健康书籍等等。六创意健康店，电话2882-4848，网址www.healthshop.com.hk。而家听紧嘅系 www.sourceradio.com 原网台，我系长焦低炒嘅阿毛。欢迎翻嚟原网台嘅自然疗法与你，继续我哋今日嘅题目《太空小铃声》。袁医生啊，仲有冇其他案例可以同我哋分享下咧？嗱，咁喺苏联嗰度咧，当然系做咗好多好多，即系讲系几千到过万嘅。咁喺呼吸系统方面嘅病啦，咁譬如食道啊、胃啊、十二指肠嘅病啦、食道炎啊、食道溃疡啊，或者嗰个食道嘅困难啦、胃十二指肠嘅胃溃疡啊、急性慢性嘅诸如此类啦、胃炎啊、嗰个肝嘅问题啦、胆管嘅问题啦、胆管炎啊、肿痛啊，其实好多方面咧喺。嗰、那個蘇聯嘅臨床上咧，發現咧呢一組嘅平均成效咧係93% 係有效嘅嚇，即係係好明顯好翻嗰啲嚇。咁喺呢方面咧，我都同大家分享一個個案啦。咁講起我哋有咗呢個小靈精，大概都成16年噶啦嚇。咁早期咧，我好興奮嘅，我覺得哇呢、這個咁犀利嘅嘢，如果香港人個人都有一架咧。咁成個香港嘅醫療嘅問題可以解決㗎啦，可以起碼將醫療費用減得大半㗎啦。咁當時咧，我就有請咗明州啦嚇，咁有個記者嚟到做訪問。咁喺訪問嗰陣時候咧，我就感覺佢咧就好似有啲唔舒服嘅，即係嗰個你睇嗰個身體語言，覺得佢有啲唔係好舒服嗰種感覺。咁我問佢咧，原來佢當時咧就有胃痛都好犀利嘅咁。咁我係咩？咁不如咁樣好啦，咁咪即刻我同你做個治療試一試咯，係咪？咁呢個係即係冇唔係話預先安排咗嘅，我亦都唔知佢呢個問題嘅。咁我就好簡單嘅啫，都係佢嗰個胃嘅痛嘅地方啦，嚟到撳嗰個小鈴鐺撳佢，即係撳佢每個地方撳佢一兩分鐘啦。咁當然啦，咁有我哋胃裏面有啲簡單嘅穴位啦、中脘啦，咁即係喺個肚臍同埋嗰個胸肋骨下面嗰度一半位啦。咁即係呢係一個簡單嘅穴位啦，咁當然啦，係相應嘅脊椎供應嗰個地方咧，咁亦都幫佢做下掃下咁樣。咁當然咧，佢做咗之後覺得舒服咗啦，係咪即時舒服咗啦？咁跟住咧，佢就即係走咗啦。
咁大概一个礼拜到咧，佢就即系嗰篇文章写好咗啦。咁佢都好客气嘅，即系俾我睇一睇啦，吓，即系跟进下啦咁。咁我就问佢啦，咁其实，咦，你当时嗰个胃嗰个情况而家点样样啊？咁，咁佢就讲翻俾我听咧。我当时就只系帮佢做咗一次嘅啫 ，OK， 咁咪即时舒缓晒啦。咁跟住第日咧，我哋冇机会再见面啊嘛，咁冇再做第二次咧。佢话第日咧又再好啲咯，跟住第三日又再好啲咯，即系佢一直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 好到好，即系我唔记得我当时系咪好得100%啦，我起码帮佢做一次嘅啫。我话你当时系情况点啊？佢话我当时其实我痛得好犀利嘅，我谂住咧离开我嘅诊所访问咧去急症室嘅，即系唔系一个普通嗰啲痛法，佢痛到咧佢谂住入急症室嘅啦咁。咁我话吓几好啊，好犀利喎呢个经验系咪？咁我睇篇文章嗰度咧。咦，点解你都冇提呢个自己嘅个案呢咁样，其实佢我有写低嘅，不过编辑咧就唔相信，就帮我掹走咗嘅。哦，系啊，即系好到佢都想唔相信，系咪？咁但系你谂下，呢个系你自己嘅记者，系咪？咁其实我哋发现咧，好多时候咧喺我哋嘅传媒嘅方面咧，佢哋系好排斥自然医疗嘅，好排斥自然医疗嘅。咁我相信啦，等大家分享过啦，而家传媒系靠广告啦，咁俾人俾最多广告咧，药厂啦，食物公司啦，系咪？咁所以你会睇到咧，你会点解话点解咁好嘅嘢咧，系好少喺一般嘅即系我哋嗰个主流传媒听得到咧，你系听唔到嘅。你唔喺我呢个电台，或者喺我哋上网去听嗰啲外国电台咧，你根本系冇乜机会听到呢个信息嘅。佢亦都唔敢讲，起码中文电台系唔敢讲嘅，唔似喺英文电台啦。我有嗰个香港电台第三台嘅英文台咧，讲咗几年噶啦吓。咁佢哋就即系会即系比较开放啲嘅，但香港嘅中文嘅传播媒介咧，系噏都唔敢噏。咁好啦，咁呢件事就系一个好，即系我都觉得佢好。好悲哀啦，系咪？即系如果呢咁嘅好嘅工具，如果多啲人用咧，肯定香港医疗费用系减一半啊，起码可以减一半。咁好可惜吓，香港人你冇咁福气啦，因为香港嘅嗰个主流传媒嘅文化咧，都系好闭塞嘅。好啦，咁苏联嗰方面咧做好多方面啦，咁除咗嗰个消化系统啦，咁包括嗰个泌尿系统啦，男性、女性都有啦，包括个血管病啦，急性、慢性嘅肾衰竭啦。或者急性慢性的尿道结石啦，咁其他嗰啲简单嘅膀胱炎啊，诸如此类啊，前列腺肥大啊，副睾丸炎啊，男性不孕啊咁样，咁其实佢哋嗰个平均成效率咧系89%嘅，女性嘅生殖器官啦、啊、怀孕啦、啊、生细蚊仔、产后嘅功能嘅障碍啦、啊，譬如个乳房功能嘅失常啦、啊。良性乳房的发育不良或者急性半急性的乳腺炎女性的盆腔炎急性慢性子宫颈发炎诸如此类还有一些非炎性的生殖器官那个怀孕的障碍或者在个生细蚊仔分娩的并发症多方面的东西他们在这方面的成效是 78% 的好啦，咁其他咧就系嗰个中央神经系统方面嘅问题啦，多方面嘅啦嘅问题啦，咁包括嗰个阳间性多重神经病神经线运动神经肌肉问题麻痹大脑麻痹之处类咧，佢哋嘅平均嘅效率咧都有成81% 嘅，咁其他啲就急性啲就系耳仔嘅外耳病啦。系软骨嗰个耳仔软骨膜炎啦，中耳或者耳突病啦，即系啲急性慢性嘅耳间质炎啦，咁内耳炎啦，咁即系诸如此类咧，同嗰个耳仔同埋嗰个耳突即系 mastoid 呢方面嘅症状咧，成功率系82%嘅。其他就系眼睛啦，眼皮泪腺生眼挑针眼结膜青光眼视力的神经系统或者手术后的眼睛，其实很多方面呢都有成93%的。其他呢就譬如牙科的问题啦，牙痛啦，牙周炎啦，那个牙根炎啦，诸如此类啦，那个口水腺发炎口腔病那个唇舌的问题啦，都有成91%的。好啦，跟住咧就系皮肤感染啦，皮肤出血啦、感染啦，或者湿疹呢一方面啦，牛皮癣皮肤炎或
或者痕痒啊咁样，或者因为晒亲辐射引起嘅问题啊，甩头发啦、啊、暗疮啊，都有成88% 嘅成功率嘅。咁喺肿瘤方面咧，佢都有讲咧，良性嘅肿瘤咧系可以即系可以舒缓啦，但系恶性肿瘤咧，即系主要都舒缓嘅，即系佢冇话根治得到嘅。咁佢都有成80% 有改善嘅。咁其他方面咧，就好似受伤啦、裂伤啊、跌亲啊、外来物啊、烧伤啊，我试过有啲病人都系嘅，唔少登烫伤咗之后咧，咁佢都系即系直情将个小灵精咧揿落佢个烧伤或者即系头先烫伤嘅地方咧，佢即时会感觉到舒缓得到嘅。咁其他就系嗰个高血压啦、心脏缺血嘅症状啊、脑血管啊、动脉静脉啊、淋巴管啊、低血压咧，都系成82% 嘅。咁仲简单啲就系、呼吸系统啦、急性呼吸系统咧，即系伤风感冒之类嘅嘢啦。咁慢性啊、哮喘啊，好多方面嘅嘢咧，都系成87% 嘅。嗱，咁其中有方面咧，就系讲嗰个，譬如伤风啦，系咪最容易睇讲个伤风啦？咁原来佢有一个608宗嘅个案里边咧，咁即时好翻咧。是601宗啦，咁当然伤风应该大部分都好翻啦，咁大大改善咧，有六宗咁多嘅，咁佢用几耐咧？佢用2日嘅时间啦，咁医疗大概10至12次到啦，每次大概用7分钟嘅时间去治疗，咁如果急性嘅其他嗰啲病毒性感染啊，譬如感冒啊咁样啦，咁佢亦都记录咗104宗嘅个案里边咧，有104宗咧系好翻嘅。咁通常咧系4日嘅时间啦，咁有治疗过15次啦，每次大概系10分钟咁样。咁将你一睇到咧，呢、这个太空小灵精咧喺嗰个苏联嘅科学喺个坊间嘅临床方面咧，其实咧系即系收集咗好多呢方面嘅临床资料嘅。可以咁讲咧，喺我暂时咧，我行医咁耐咧。是未曾遇过呢一个即是咁鬼死犀利嘅工具嘅。咁、其实呢个嘅苏联嘅太空科技呢，当然呢其实佢有大概有3间公司制造嘅，因为佢当时研发嘅科学家呢都 有几组人啦。咁大家呢都系呢系不断呢系制造即系生产緊呢一类咁样嘅工具嘅。咁喺香港呢，我哋相信呢就即系香港人始终呢方面比较少啲啦。咁呢个咧就系我哋嘅，即系我就将16年前啦，咁我遇到一个咁样嘅工具啦，我就感觉上咧，好似我哋以前睇 Star Trek 嗰啲戏咁样吓，咁、一个仪器咧就将你嘅身体咧就滴滴咁嚟到扫一扫，跟住咧就滴滴咧就将个频率方面咧系调理翻，咁、你即时就好多翻噶啦。咁当时嘅英国传媒咧都系用呢个嘅 Star Trek。嘅治疗器形容呢个机器咁我嗰时一听咗之后，我直非常之心动啦。咁结果咧，我就将呢个科技咧就买咗翻嚟啦。咁你知道啦，嗱，本来系一个医生嘅用具嚟嘅，咁都比较贵嘅，都要成20000几蚊一架。咁我始终希望咧就将佢咧就简化佢啦，因为佢成个仪器咧都系一种有个背后有个电脑嘅程序嘅，即系都可以话自动波嘅。佢自动同你嘅身体嘅神经系统沟通啦，咁、其实好简单，你将佢接触到个身体嘅皮肤咧，其实佢就产生嗰个调理嘅作用噶啦。咁我结果咧，我就将佢咧就即系买咗呢个嘅科技翻嚟啦，我将佢设计咗成为一个好细好细嘅吓，呢、这个机你望落去咧。即係好似咩咧？好似係嗰啲細嗰啲蘇跑仔啦，即係唔係嗰啲巨而家啲巨型嗰啲啊，一好細嘅蘇跑啦。咁個重量咧好輕嘅，90g，連埋電池先係得90g。咁手揸落去咧就好似揸住一個網球拍嗰個手柄咁樣嘅啫，係咁多啫，你揸就差唔多冚曬噶啦。咁係一個好輕、好容易攜帶一個電池操作非常之安全，而喺嗰個治療方面個效果咧係。可以话好到惊人嘅，咁好啦，咁系早年咧，咁我亦都有啲数据啦，咁就讲喺嗰个运动场所啦，系咪？咁原来咧喺苏联咧，曾经咧就喺运动场嗰方面咧系进行过好呢方面嘅研究啦。咁其中佢就做喺咧就系、是、讲一个喺乌克兰里边咧，佢哋嘅比赛吓，咁1996年春天乌克兰咧。
举办了一项100公里啊，100个 kilometer 嘅马拉松嘅长跑啦。咁当时有56个参赛者来自乌克兰啊、俄罗斯啊、德国啊、加拿大嘅国家啦，佢年龄大概17到75岁咁上下啦。咁通常咧，佢就沿住一个8公里长嘅圈嚟到跑嘅。好啦，咁当时咧呢个太空小年轻嘅专家咧，就喺赛前一日咧就同嗰啲参赛者一齐啦。咁因为大部分人当时都未听过噶，呢个1996年嘅事嚟嘅。咁佢哋就介绍咗之后啦，咁安排咧佢哋试用啦。咁当然好多参赛者都好有兴趣啦。咁其中有两位咧就因为受咗伤咧就唔能够参与赛事，但佢只不过都嚟咧系支持下队友嘅。咁佢当然咧首先咧就上市啦。咁其中两位嘅运动员最主要嘅伤患咧就系腿部不断咁嚟到剧烈痛嘅。咁经过10到15分钟治疗之后咧，佢哋发现咧个痛楚明显消失咗嘅。咁于是其中一个一位就即刻马上报名参加翻啦。咁之后你都睇到啦，系咁快手嘅。本来谂住系我今次系陪跑啊，睇下啦，支持下啲队友啫。咁佢即刻第二日就开始啦。咁当然咧就第二日开始之前咧，佢又再。即係再做再多一次講座啦，咁當時嘅嗰個反應咧就更加激烈啦。好啦，咁佢當時佢做咩咧？因為你呢個賽事咧係即係圍住嚟跑嘅 ，OK？ 咁通常咧嗰、那個太空小年輕嘅治療師咧，通常咧就會幫佢哋賽前2个钟头咧就做下嗰、那個即係做一個我哋叫做3条通道嘅治療啦。咁即係簡單嚟個脊椎嘅中間啦。帮佢一路咁做个治疗啦，跟住左边右边左边右边啦，跟住扫下嗰、那个周围嗰个肌肉啦，咁或者用下嗰、那个脚底有两个嘅针灸位啦，咁平均佢用几耐时间就唔会好多嘅啫，大概5分钟、15分钟嘅啫，有时候系2、3分钟都得噶啦，咁即系好明显咧，比一般嘅按摩时间咧系减少好多嘅，好啦。咁好多運動員咧，好快就留意到佢哋肌肉功能咧係康復復翻啦，同埋嗰個疲勞會消失啦，佢哋可以增加佢嘅跑速嘅。咁一圈一圈之下咧，越嚟越多啲運動員咧就唔會再去做按摩嗰方面嘅治療嘅，就轉移到咧係用嗰個太空小靈精嘅。咁就好明顯咧，即係大家試下咧，喺一個咁短嘅即係一個馬拉松賽裏面咧，好多啲人咧結果咧全部咧都去做嗰個太空小靈精嘅。咁好啦，咁运动员咧发现咗之后，运动员即系赛完咗之后咧，好多人咧就继续一齐咧参加嗰啲旅游啊，去睇下风景啊。咁呢系过去未出现过。通常你做呢啲咁样嘅100公里嘅马拉松之后咧，你要唞翻几日噶嘛。系啊，都好攰啦。通常咧都系未试过系可以啲效果好到咧，即刻就参加去玩啊咁样。好啦，咁呢啲咁样嘅超级马拉松咧喺。苏联咧就用呢个机器试过好多好多嘅地方嘅，咁其中有一个系第13届嘅超级马拉松嘅，咁呢个1996年10月5号咧喺斯帕特运动场所系1000英里嘅长跑啊，哇1000英里吓死人，系6日嘅赛事嘅人嘅，咁到10月19号咧欧洲杯嗰个又系晓住中嘅跑啦，咁即系话咧好多呢啲系真系超级长跑嘅运动员咧，佢都试过咧。就是用这个小靈精呢当时呢是帮那些参赛者呢是接受的每日都接受他3到5分钟的治疗的。那你会发现呢竟然呢在这些经验里面呢很多很多的参赛者呢是当时呢就是破晒纪录的。即是很多破纪录 的比赛呢就是出现了的。那他当时佢赛事到第3日啦，发现所有运动员咧都放弃咗佢哋本来用嘅按摩治疗师咧，就全部咧就支持咧系小靈精嘅专家嘅。咁可以睇到咧，佢哋发现咧，佢话咧个小靈精治疗之后啦，佢步伐明显地轻咗啦，亦都冇以前咁容易攰啦。咁仲有令到佢速度加速咗，休息嘅时间需要都减少咗嘅。咁当时有位运动员咧，如果配合咗小靈精嘅。多項的世界紀錄不斷 被打破的，當時英國選手叫 Richard Brown 是47歲的，他創立了1100公里和700英里8天9小時23分鐘48秒的新的世界紀錄的。跟著這位長跑家呢
又是1200公里的赛事呢，是以9日1小时20分钟24秒的时间呢，又刷新另外一个纪录的。咁而当时呢，在夜晚黑呢，这位人因为胃痛啦，咁又亦都因为小型精的专家不在场啦，被迫要退赛。咁当时啲急救医生叫食啲药啦，咁但发现呢食咗药之后呢，令佢更加呕，更加损失咗5个钟头嘅。咁直接到呢佢搵到返个太空小型精嗰啲专家出现啦，咁就继续帮佢做到嘅。咁将你都睇到呢，其实呢个嘅太空小型精呢係一个好惊人嘅工具嚟嘅。即係当然啦，一般人呢喺嗰个一般嘅治疗呢係非常之，即係喺个一般嘅痛症啦，即係我哋过去十几年龄呢，我哋都成日呢举办一啲激退痛症嘅工作坊。咁都有时候呢，当时嘅传媒都好好嘅。我哋有时因为呢係免费讲座啦，咁好多人都免费都会帮我哋公布啦，譬如每边时边一日，咁我哋就会即係会咁佢报名参加，因为始终我哋嘅工作，即係我哋同事都有限啦，唔可以有太多人一起做嘅。咁通常我哋就会讲解一下，亦都放下我哋喺一啲片段啦，咁係咁跟住呢我就会即时呢就帮佢哋做一啲示范嘅。咁呢个就好多年前啦，咁做后尾我真係实在太多嘢做啦，我哋都即係开始即係越来越少做啦，咁都停咗好多年㗎啦。咁好啦，咁喺我哋当时嘅即係嗰个我哋叫工作坊里面呢，咁我都有时候有啲人呢就自动嚟到分享下佢哋嗰啲经验㗎。咁有好多经验呢我自己都觉得呆咗，咁原来咁犀利㗎。咁我记得有位呢就话佢呢，原来佢有个视力方面呢係有大细嘅视力嘅问题嘅，即係一隻眼睇呢同第二隻眼睇呢係有唔同嘅。咁结果佢就用咗呢个太空小灵精呢就治疗嗰个耳朵、那个耳珠嗰个眼个穴位呢。咁佢就发现咗呢佢嗰个视力呢就正常返嘅。咁我亦都有个呢有位女士呢，佢讲呢佢用个小灵精啦，加上我哋当时用嘅巴西蘑菇啦，咁将佢个高血压啦、糖尿啦都控制咗嘅。咁其实我有好多呢啲咁样嘅所谓啲人嘅分享啦、见证啦，其实我哋冇要求佢讲嘅，我亦都唔知佢讲乜嘅。咁我通常呢佢哋讲嘅时候呢，我就有啲同事就即係录影到落嚟囉。咁呢资料都可以上我哋个网站呢就可以睇到返，我应该有喺度嘅。咁我哋个网站就个 spacehealer.com 啦，咁呢个字你可以，大家可以都可以容易睇得到嘅。呢节时间差唔多，阵间翻嚟继续圆网台嘅自然疗法与你太空小灵精。大康自然健康中心成立于1987年，率先将自然疗法、同类疗法同埋碗肠水疗引进香港。我哋提供各项整全性治疗方式，排除体内毒素，增强自身免疫系统，一切尽在大康自然健康中心。电话25773798，网址www.naturalhealing.com.hk。你现在听的是圆网台，我是心灵对话的卡文。欢迎回来圆网台的自然疗法与你，继续今天的题目太空小灵精。袁医生，你刚才提到小灵精可以帮助到运动员啊痛症咁样呢，有一种痛呢是好难忍受的，就是牙痛啦。咁喺牙痛方面呢，牙科问题方面，小灵精又点样帮到我哋呢？喺苏联嘅临床里面呢，其实呢就有好多好多嘅。咁佢亦都喺嗰个牙科嗰边嘅应用呢都有啲即係有啲临床嘅经验啦。咁佢发现喺牙科嘅治疗范围包括嗰个严重嗰啲慢性嗰啲牙即係牙碎炎啊、牙周病啊、牙根发炎啊，咁同埋牙齿里面嗰啲或者颌骨里面发炎嘅情况嘅。
咁发现咧做咗之后啦，洗牙、托牙同埋各类嘅手术都会可能都会引起嗰啲痛楚吓，咁都可以治疗非常之好嘅。咁至于灵星咧，可以帮助咧系手术之后啦，系减低嘅流血啦、牙齿嘅移位同埋慢性牙根嘅倒退嘅退化吓。咁亦都有时候咧合骨嘅松缩，发现咧有小灵星咧可以帮助佢重整佢嘅结构啦。咁如果连续两个月每次进行15分钟嘅治疗咧，可以用 X 光都可以睇到明显嘅即系嗰个骨嘅松缩嘅改变嘅。好啦，咁喺嗰个蛀牙方面治疗嘅问题啦，即系好多人蛀牙啦，做补多牙或者做咗之后咧，其实都有啲即系事后嘅啲痛楚嘅。咁佢曾经用过15个病人身上咧，用两组啦。两组都做完咗蛀牙嘅治疗手术啦，一组咧就再用太空小灵晶医佢3-5次啦，另一组就冇用过嘅。咁结果发现咧，有时用过太空小灵晶嘅病人喺接受咗蛀牙治疗嘅痛楚完全消失晒，而冇使用嘅一组咧，有30% 啲病人咧喺2-3日里边咧仍然有啲痛楚存在嘅。咁跟住咧呢啲病人咧就再俾佢又用一次太空小灵晶咧。咁就痛咗即时消失嘅，咁之后你都睇到啦吓，即系如果你唔做咧，就痛耐啲啦。咁最后你再做一次咧，都会即刻改善嘅。咁佢另外有一个资料咧，就讲一个40岁嘅女士有牙周病咧复发啦，咁个牙根个位置好痛嘅，咁经过 X 光照射发现咧系有3mm 嘅肉牙瘤喺度嘅。咁经过一次嘅太空小灵晶治疗之后咧，所有痛症几乎消失啦。咁在临床上咧，到第三次小灵晶治疗之后咧，就完全都系冇晒痛嘅。经过7次治疗之后咧，3个月嘅 X 光照就发现咧，牙周嘅裂痕咧就减少咗啦，同埋佢个牙肉咧，即系佢牙瘤咧，亦都缩小咗成2倍，即系减咗1/2啦。好啦，咁病跟住喺3个月里边再跟进咧，再发现冇其他问题嘅。咁如果只坏牙经过治疗之后咧，就可以成为托牙添。你知道一般的牙咧要好嘅牙先可以做托牙噶嘛，系咪？咁一般嘅坏牙咧，如果你做托牙咧，好快咧就会甩噶啦。咁呢个被治疗咗之后咧，咁因为需要做即系帮另外一只坏牙做托牙咧，咁啊将佢做咗托牙咧，咁就因然之后咧完全冇任何嘅问题嘅。有一样嘢大家都可以都应该即系去了解一下咧，其实咧喺牙周个问题咧，牙齿牙肉噶其实咧系好多人都有牙周病嘅，咁亦都可以了解到咧，好多成年人咧到年纪大咗之后咧，啲牙会慢慢甩晒嘅。系啊，其实个人都老咗之后冇晒牙嘅，咁其实最主要导致啲人冇晒牙嘅原因咧，就唔系蛀牙蛀甩嘅，通常咧蛀牙咧系后生嗰段时间容易出现嘅，但系到年纪大咗咧，反而蛀牙唔多嘅。咁咩令到佢哋嗰个啲牙甩晒咧？佢主要系牙周嘅问题啦。系嗱喺。苏联在德国咧，好多牙科医生咧做过好多呢方面嘅研究啦，发现咧其实咧，如果我哋牙周发炎咧，唔系只系牙周发炎个问题咁简单嘅，牙周发炎咧，佢系会影响我哋身体其他嘅病嘅出现嘅。咁佢就用个经络呢方面嚟到理解啦，咁即系唔同嘅牙嘅部位咧系有唔同嘅经络嘅联系嘅。咁如果嗰度咧系有牙周个问题啊，我亦都叫做 focus of infection。即是有一种感染的焦点啦，很多时候因为导牙根的问题，因为导牙根很难导得好的。很多人都做过导牙根，但发现呢导牙根那只牙呢即是若干年之后呢会突然之间呢就是会痛胀啊，跟着就牙松晒啊，甩晒的。咁其实呢大部分的牙医所做的嘢呢其实呢都是留下很多啲嘅手尾根的。咁好多牙齿牙周的问题啊，那个导牙根的问题啊，咁其实咧系制造好多慢性病嘅原因嚟嘅。好啦，咁你有乜办法咧？嗱，既然咧好多牙医现时所做嘅手术咧都有好多嘅手尾出现，亦都好难将佢清洗嘅。咁要清洗都唔简单啦，要手术啦，系咪？要转翻开嚟啊，跟住咧就不断咁嚟到帮佢消毒啊，咁样咁先至能够好好地做好一个导牙根嘅手术嘅。咁大部分人都系过去都做唔到咁好噶。咁个人都有啲问题嘅，
咁我发现咧，当然咧，你可以用朗油啦，系咪？朗油起码可以仲帮你口腔嘅排毒啦。咁我大家喺我哋嘅网址个网，即系我哋嘅节目上以前都提过下嘅。咁呢方面嘅书籍咧，喺我哋六创意健康店都有嘅，英文、中文都有嘅。咁我而家有时咧就可以用用嗰个洗牙啦，用嗰、那个即系牙嗰、那个嗰、那个用嗰个清洗牙嗰啲，用嗰啲水柱啦。啊，嗰啲 water pick 啦，所謂嚇，咁、啊、我有時加啲雙氧水啊嚇，咁、啊、即係口服嘅雙氧水啦、啊，當然，咁、啊、嚟到進行啦，咁亦都有時我亦都話用下試下用嗰個膠性銀啦，啊，膠性銀嗰、那個即係殺菌嘅能力好強嘅，咁但係咧，你發現咧，其實咧呢啲都入唔到嗰個牙根嘅牙周入邊嗰啲係入唔到嘅，咁、我點算好咧？咁其實咧係小靈精咧係即係可以咁講咧，係最大機會咧。是帮我们呢是处理了牙周发炎那些入面那些问题的。那通常的人呢我们都要求那些病人尤其是有严重病的病人包括癌症病人。那就我们通常叫他呢就用个小灵精呢就每日呢是帮那个牙肉那里呢进行治疗的。那有些人发现呢做了之后呢发现有些牙肉呢有些牙根呢是会痛起来的。甚至会胀起嚟啊，跟住可能啊爆脓啊流血啊咁样，咁、经过呢个嘅反应咧，咁佢个牙嘅入边嗰啲浓度啊，嗰啲我哋叫做感染咧，系先能够清走嘅。系啊，咁好啦，如果有种讲法咧，所有病咧都系因为牙周入边嗰啲感染出现问题啦。咁如果你一日唔处理到入边嗰方面嘅牙周嘅问题咧，你个病系慢性病咧，系唔会好，包括癌症在内。嗯啊，好啦，咁。如果我哋大部分嘅病咧都可以追究到我哋牙周发炎、牙周嘅感染咧，如果我哋用嘅小灵精，即系长期用嘅固定用嘅小灵精咧，系将我哋牙周入边嗰啲毒素咧，系全部咧系将佢驱走咗之后咧、其实可以咁讲咧，系能医百病，可以预防慢性病，包括严重嘅癌症嘅。OK， 咁呢种嘅讲法咧，其实好多人都明白。咁當然咧，好多人咧就會去掹咗啲牙啦，或者重新補嗰啲有水銀嗰啲牙啦。咁發現咧，其實咧效果都係唔夠嘅，因為咧始終嗰個問題咧都喺嗰個牙根入面嘅。嗯。啊，咁小靈精咧係我哋咧係建議咧，所有我哋啲癌症病人咧，我都要求佢咧就係即係經常去咁樣應用佢嘅。咁所以呢個咧係一個即係小靈精嗰個應用咧係非常非常之廣泛啦，係咪？咁又好可惜啦。即係暫時嚟講啦嚇，我哋嘅香港人嘅用嗰方面咧，對呢方面嘅認識咧，其實咧都係唔係咁高嘅。咁其中可能都係我哋嘅問題啦。因為我哋做呢啲節目做咗幾年咧，其實我哋都冇好好地介紹嘅，冇同大家分享一下嘅嚇。即係原來一個咁好嘅儀器咧係存在嘅，咁我哋香港都有嘅。醫生，頭先你講嗰啲。案例咧，临床嗰啲案例，一般人适唔适用噶？咁呢部机嗱，因为咧，大家都知道啦，呢个系苏联嘅太空科技啦，咁亦都后尾嘅临床资料咧，通常都系嗰啲苏联嘅医生吓嘅经验啦。咁即系有啲人会谂啦，即系其实咧，系咪用应用方面咧，其实系咪都比较困难嘅咧？会唔会好复杂噶？系啦，咁当然啦，我当时我都未想得清楚，即是为什么有很多人买了回去呢，其实都不是怎么用的、即是我们都很多人都买了的，通常处理了痛症就没有再想的。那我觉得是非常之可惜。那虽然我们又有很多有本书仔教你什么情况之下怎么应用啦，那同埋我们也有个影像的碟啦，影碟啦，那也都示范啦怎么去用啦。咁但系咧，始终咧，好多人咧都唔惯于用呢种咁嘅途径咧去学用嘅。咁、所以发现咧，好多人咧都系可以咁讲咧，冇好地应用呢个咁好嘅苏联太空科技嘅。嗱，其实简单嚟讲咧，有三个层次去应用佢啦。当然第一个层次咧，就俾好多人用嘅初时咧，就因为个痛症。OK， 咁、我有好多啲图表啊、单张啊咁样样。咁你根據呢個圖表咧，我就會清楚顯示咧所謂壓痛點嘅地位置。咁當然咧，譬如你個肩周痛，咁可能前後左右啊都有唔同嘅壓痛點啦，可能有成十點嘅咁，但通常唔需要咁多點嘅。你只由嗰度咧去自己再去重新再去喺個用即係病人身上咧，你再去撳咧。
你要按到大概六七点咁多嘅啫，都系嗰啲压痛点嚟嘅。咁你就咁做呢啲压痛点就得噶啦。咁就简单嚟讲咧，你根据我哋嘅单张入边嘅示范图啦，就会解释俾你听咧压痛点嘅位置啦。咁你由嗰啲位置咧就试图咧就再喺个病人身上咧系揾嗰啲压痛点嘅。你揾到之后咧，你就攞支笔 mark 起咗佢。咁你就每做咧系做佢一两分钟，压住佢嚟做咁样。咁所以个痛症嘅治疗咧系即系如果你用压痛点咧，个效果系好过晒目前所有其他嘅治疗工具吓。咁呢个第一方面嘅系痛楚嘅治疗啦。咁其实简单嚟讲，边度痛就医边度咯。你胃痛，你胃痛，你揿到胃嘅唔舒服嘅地方，你就揿咗个痛嘅地方啦。跟住咧。就由相应背脊嘅脊椎嗰方面去又做下佢，或者喺个痛嘅位置咧就扫下。咁譬如好似你肩膊痛嘅，咁你做咗压痛点之后咧，咪扫下肩膊咯。咁呢个就系痛症嘅处理，就压痛点啦，同埋一般嘅，跟住就扫一扫佢啦。咁第二个应用范围咧，亦都好多人咧买嗰个小型精咧，就因为呢个原因嘅，就系点样咧？就去皱纹啦，去水肿啦。咁你知道啦，年纪大一啲咧，通常啲人咧。个面部咧都系水肿多，即系会容易见到嘅。系啊，啲面皮咧都开始咧就松啲嘅。咁其实呢个小灵精咧，其实有一个功效咧，佢就可以帮你去皱纹、去水肿，同时咧系可以活化你嘅细胞，令到呢啲面部细胞咧系可以后生少少嘅吓。咁原因就系话冇嘢嘅，因为佢一种治疗器咧，佢唤醒你身体嘅康复嘅能力啦。咁所以用喺咩地方咧，都可能会有呢种咁样嘅功能嘅。咁做法好简单嘅啫，你可以就咁将个太空小灵精咧，首先喺颈部肋骨胸肋骨嗰度啦，即系嗰个锁骨嗰度咧，嗰啲淋巴嗰啲去到啦，先电下佢先啦。咁跟住系电下条颈啦，电下下巴啦、面部啦，其实一般嘅成个面咧系相应嘅位置咧。你都可以电嘅，咁当然啦，亦都好多美容嘅书啦，亦都好多针灸书啦，都会讲俾听边啲穴位啦，譬如眼球上方一寸啦，眼球下方一寸啦，咁其他好多啲嘢，即系其实可以咁讲，你成个面电都得噶啦，咁亦都我有啲配件啦，就用一个细细嘅叉仔啦，咁你咪用个叉咧嚟到扫咯，咁啊沙即系容易啲扫啦，一个波仔容易啲扫啦。咁呢个咧系好多人就买呢个机咧，就用呢个作用嘅啫。咁当然咧，我觉得咧，如果我哋明白咗呢个嘅牙周问题同我哋健康嘅咁密切嘅关系咧，我觉得咧起码咧，我哋每日咧都做一做嗰个牙周嗰方面即系你做面嗰时候咪做埋牙周咯。咁呢个好容易做嘅啫。好啦，咁呢个第二嘅应用地方啦，咁第三个咧就系一般嗰啲病啦，譬如我高血压、我糖尿啊，咁我点咧？佢即系唔系有明显嘅压痛点噶嘛？咁我通常咧就建议咧，如果我哋起码咧做嗰个牙周问题先，第二咧做个脊椎啦，我哋三条通道啦，系脊椎嘅中间啦，跟住左右两边咧，我叫做华佗夹脊啦，亦都有膀胱经啊，咁其实两边嘅啫。咁你做晒嗰度咧，其实咧我就全部咧系调理晒我哋整体个自律神经系统咯。好啦，咁但系咧，其实我哋可以用埋我哋中医嘅穴位啦，嗰、那个指压啦咁样，咁其实我哋都可以买一本咁样嘅书我哋个六创健康店都会有嘅，咁你就买呢本书咧就作为参考咯譬如我经期痛咁，当然你经期痛嗰时候做喺嗰、那个那个下腹嘅部位啦，咁但系咧如果我话我高血压咁点算咧，咁做咩穴位咧？咁我哋可以参考呢啲嘅针灸嘅穴位嘅书啦，咁譬如佢穴位可能喺手脚嘅不同嘅地方啦，咁咪就掂埋呢啲咯。加上我哋成个脊椎啦，同埋我哋嗰个牙周啦，咁呢个咧好简单嚟讲咧，我哋即系我哋嘅手上系有好容易揾到啲资料咧，可以进行自己治疗，就唔需要一定一个医生先至识得去点样去用嘅。咁呢个咧系即系如果大家肯去呢方面去好地应用咧，即系其实相信咧。呢啲苏联嘅医生嘅临床嘅疗效咧，其实一般人咧都可能有机会即系做得到嘅，都好大机会做得到嘅。我哋大家都即系听过咧，出边咧有好多脉冲机吓，类似嗰啲仪器系啊。咁即系有啲人成日话咧，其实最接近呢个机嘅喺有啲咩目前有啲咩嘅市面上呢啲咧，咁其实香港人都听过脉冲吓，我哋英文叫 tens 即系即是一个电子的表面的电子神经刺激的治疗器啦，很多年历史的啦，历史是远远长过这个太空小灵精的。那你
感觉上呢大家都是用电子的刺激咯，你我都觉得有一种刺激的感觉啦。但是最大不同的地方呢，即是他们是一个很聪明的脈衝機啦，可以咁解釋啦嚇，因為佢識得同你個神經系統溝通啦，佢有個電子有個電腦嘅程序嚟到控制啦，咁同一般嘅脈衝咧就嗰個運用嘅機制係完全唔同嘅，咁當然啦，佢個效果係遠遠超過一般嘅脈衝機，你用過就會知噶啦。如果有啲病人想用呢部機，係咪要自己買翻屋企先可以用到啊？其实这架机呢，我当时的设计的原意呢，都希望呢就家家户户都自己有架啦。因为其实这个机的价钱呢就不是很贵的啫。咁呢个好平又不是很平，但又不是贵到一般人买不起的。尤其是香港人来讲。咁我们有架有两个版本啦，一个呢是我叫做Deluxe Mode 啦，即是那个多功能版啦，咁都好似5600咁嘅。咁左架咧就係簡單啲嘅啦，係3700度嘅啫嚇。咁其實咧其實我唔希望大家咧就咁係咁以買咗翻去咧，而結果咧又唔識用嘅，亦都唔知佢個好處去到幾多嘅。所以我希望咧，反而咧大家咧就唔好買住啦，嚟我哋診所啦，我都一樣做呢啲治療嘅，係咪？咁你咪做個預嗰個時間啦。你話我哋想。想接受呢個太空小年精嘅治療咁樣，咁我哋會可以用呢個小年精咧，係幫你進行嘅治療。咁當然啦，痛症方面就好快知道啦，係咪？咁你話高血壓啦嗰啲，咁我哋就唔會淨係靠小年精嘅，因為有好多食療方面啦，好多呢方面嘅嘢。咁所以咧，我哋就即係如果大家要做一般嘅體驗下先啦，咁啊就咁當一個做一個病人方面啦，咁嚟到接受我哋呢方面嘅用呢個工具嘅治療咯。喂，你講清楚先，咁我會簡化我哋嗰個程序啦，我唔需要用一個鐘頭嘅時間攞你嘅證啦，係咪？好啦，咁你自己用咗之後，咁其實幫你醫好咗，可能做咗一段時間，然後10次8次好翻曬，咁就算咯。咁但如果你將來你仲覺得話啊，我自己用咗架會更加方便，咁你到時先至考慮去買咯。係啊，咁即係呢個係一個。是即唔急嘅吓，即系同埋咧，你将来你识得，你即系你认识咗之后，你好啲去用咧，系紧要过你乱咁买翻嚟，跟住咧就撇埋一边咁样吓。我希望大家咧，即系重新即系第一次可以咁讲啦，系同大家咧系好郑重、真真正正喺个网台咧，同介绍咗呢个嘅一个前苏联嘅太空科技啦，系太空小灵精啦。是我行醫30多年嚟啦，我係位脊醫嚟嘅，所以我都需要處理好多啲痛症。咁對我亦都有曬好多啲物理治療嘅機啊，超音波啊、微電流啊、交流電啊、遠波電波，其實你諗我哋都有曬噶啦。咁結果我可以咁講咧，我而家最近咧都好少用其他啲儀器噶啦，因為咧始終咧小靈精個效果咧係相對咧係效果係個效果係高好多嘅嚇，咁所以呢個咧。是真的大家希望啦，是好好地去认识啦。我哋个网址咧就好容易都上得到睇到啦。就系嗰个咩咧？系www.spacehealer.com。系啦，好咁简单嘅啫吓。咁你上去之后咧，我有多啲嘅资料咧，我哋都喺嗰度有写出嚟嘅。咁亦都有啲电影嘅片段啦。咁包括有一个片段咧，系喺澳洲嘅，澳洲有位一间电视台啦。咁亦都咧係追訪咗有關呢個嘅治療啦，咁佢就介紹咗兩個病人嘅個案啦，咁一位咧一個男士啦，坐輪椅坐咗好耐嘅啦，咁就做咗小靈精之後咧，佢就可以行翻路啦。咁另外一位咧就係一位女士啦，肥胖啲嘅女士啦，咁佢以前咧就係帶嗰個女去玩啦，去嗰啲。去玩過山車啊！呢啲遊樂場玩咧，佢通常咧就係睇嘅啫，佢唔會同個女一齊玩嘅。咁因為佢背脊嘅問題，背脊痛咗好多年啦。咁佢自從用咗太空小靈精之後咧，佢就可以同佢女一齊咧玩呢啲過山車嚇。咁呢啲都唔係我哋嘅刻意安排嘅嚇，即係只不過電視追訪。咁呢個電視台咧，通常咧都係柴台多嘅，佢好少會幫你講啲正面啲嘅。佢諗住啊，你係呃人嘢啊，你要柴台啊咁樣。但結果做出嚟嘅咧，佢啱啱係相反，因為事實勝於雄辯，即係冇得呃嘅。我哋唔需要呃嘅。咁蘇聯嘅科技係好嘅，係好多嘅。我一直咧都有機會咧，我都不停咁去全世界咧去跟進一啲新啲嘅科技啦。咁希望咧可以幫助我啲病人咧係嘅問題可以即係早啲解決到啦。
咁同埋咧，希望咧，我哋有一日咧，我哋有啲所謂返老還童嘅科技出現咯。咁呢個咧，令到我哋即係可以一個即係秦始皇想做嘅嘢啦。咁多年咧未做到啦。我哋今時今日嘅我哋嘅現代人咧，係希望喺我哋有生一年咧，係呢個科技會出現到嘅。好，多謝曬袁醫生今日嘅分享。时间差不多了，如果各位有急切性的问题，可以打以下这个电话同袁医生预约会诊，2577-3798。海外听众亦都可以用 Skype 同埋 iPhone 嘅 FaceTime 同袁医生网上面会诊，可以 email 去 cs@naturalhealing.com.hk。如果想重温翻我哋嘅节目，可以上我哋嘅网址www.sourcewadio.com， 或者上翻去 YouTube 搜寻自然疗法与你，就可以听翻我哋嘅节目啦。唔该晒袁医生，好多谢大家收听，拜拜。Bye bye。同类疗法疗剂咩嚟噶？有咩用噶？同类疗法疗剂已经有250年历史噶啦，系世界上第二大嘅医疗系统，英国皇室都仲用紧噶，所以又有人叫佢做皇室医疗。哇，听落好似好劲咁，喺边度有得卖噶？喺铜锣湾嘅六创意健康店就有啦。六创意健康店有超过1000种同类疗剂可以俾你选配，佢哋有超过25年嘅同类疗剂相关经验，可以话系全港品种最齐、服务最周到嘅同类疗剂销售店。除咗逐只逐只咁配，佢哋仲有疗剂套装，例如系家庭套装就适合放喺屋企看门口，又有旅行套装细细盒，方便带住周围走。咁嗰间六创意健康店喺铜锣湾边数噶？六创意健康店的电话是2882-4848，网址 online.healthshop.com.hk online.healthshop.com.hk。